喂，咁多位好啊，又到泰山去旅行啦。咁啊，如果你第一次睇呢条片嘅话呢，我今个假期呢去旅行嘅时候呢，就想尽量上一啲raw 片俾大家，即係呢见到咩就拍乜嘢啦。咁呢今日呢我就会由呢一个福冈呢就坐火车，坐呢个新干线就上去京都。但係呢要买啲嘢食先，因为啱啱坐正个 lunch time。嗱，咁呢啲地方咧就係、有好多賣即係坐火車食嘅便當啦。咁例如有呢啲雞啦，蟹啊，跟住咧最出名嘅咧就係、明太子便當啦，就係呢啲啦，好多嘅，好靚嘅呢樣。蚝都有，你点拣啊？真系，不过咧，奈何呢啲所有咧都系冻噶咯。便当我啊买咗噶啦，不过咧我哋就要揾嗰架新干线嘅车喺边度上啦。我咧就系、坐呢一个16架车嘅新干线嘅，咁我个车厢就系10，咁而家喺呢一度咧，于是乎咧我就要去上地方啦。等我找个 lift 上去先。13是啦，我是13号月台的，那就是这边上了。这里呢就是如果你买错飞价钱呢，这里再去计翻钱的，就是好这里上去先。13号 ,yes!好鬼准噶啲火车，如果咧迟一少少，你系上唔到噶啦。如果睇我只表咧，而家就应该仲有10分钟，13分钟。就会到噶啦，冇错，系咪呢架咧 ？Nozomi 26，系我系坐呢一架噶喎，好，但系佢系未开门嘅。系，冇错啦。我咧就系、坐10号嘅，不过咧我而家就准备另一架车，于是乎咧就唔上得住。好，入得啦。OK。首先咧，我係買咗啲甜品嘅，我最愛嘅 Canelli， very nice。跟住咧，買咗呢一個牛肉。
住啱上車，唔值得。去買支飲嘢啦，然後咧就等開車啦。幾舒服嘅呢度真係。開車啦！就搭完三個鐘頭的新幹線啦，就嚟到京都了啊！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快啲揾個出口先。都幾多人？所以是真的絕對不錯的。好，京都站哇，每次見到這個標誌就會想起京都了，一定正啊。好，現在找我出口搭翻呢一個地鐵去我的酒店先。好啦，咁啊呢一程咧就係、是、由呢個福岡博多啦，去到京都、啊、新幹線嘅一程車啦，好舒服㗎。咁希望咧、你有機會咧都可以試一下，幾過癮㗎。好，咁啊京都究竟有啲咩睇呢？咁啊花唔知仲有冇咧？可以睇下望下喎，有我拍俾大家睇啦，冇就。不好意思啦 ，OK， 喂，系咁先啦，拜。